唔單止咁啊，全屋訂製嘅櫃仔，視野非常開揚，又可以睇海，係咪好抵啊？咁觀眾朋友咧，呢一段時間想買維港灣嘅單位，千祈要留意 Helen 嘅片啦。係正南嘅朝向嚟嘅嚇，朝向係好唔錯，樓層唔係好高，而家係喺6樓，望出去嘅視野咧，其實係非常之開揚嘅。咁我哋呢個客廳咧有一個好大嘅亮點，就係全部做咗藝術漆。好多人咧，我成日講藝術漆係好噶，防發霉、防潮。大家好，我係實力人聽經紀嘅 Helen， 而家咧傍晚時分，咁然後今日分享個單位非常之靚啊，104平方，山腰個位置，43萬8就可以買到一套3房2廳2個洗手間嘅單位，正南。唔單止咁啊，全屋訂製嘅櫃仔，視野非常開揚，又可以睇海，係咪好抵啊？咁觀眾朋友咧，呢一段時間想買維港灣嘅單位，千祈要留意 Helen 嘅片啦。呢排咧分享咗好多嘅筍盤俾到大家喎嚇。咁而家企緊嘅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小區嘅大門口，呢個位置咧直接可以坐車到深圳嘅關口。另外亦有免費嘅樓巴可以穿梭我哋成個十里銀灘。呢度直去咧5分鐘可以到3期萬田超市嗰邊啊。另外咧，亦都可以去沙灘嘅，而且我哋呢一邊嘅前方咧就係個沙灘。有冇中意游水嘅朋友？平時咧就可以揸個高爾夫球車落嚟，每天去沙灘度游水係免費嘅喎。呢一邊沙灘咧都係好幼。而家係傍晚時分，睇下晚霞個景幾靚啊！咁 OK 啦。咁小區嘅大門口嘅配套咧，已經完全可以滿足得到我哋嘅觀眾朋友。話不多說，直接去睇房。好，觀眾朋友，我哋而家想嚟到呢個單位入邊，而家係3點鐘嘅時間，睇一睇今日嘅天氣其實係好好嘅，個陽光已經係照到呢一個欄杆呢一邊嚟。而家嘅方向咧，我哋可以睇一睇個方向先，係正南嘅朝向嚟嘅嚇，朝向係好唔錯。樓層唔係好高，而家係喺6樓，望出去嘅視野咧，其實係非常之開揚嘅。咁我哋咧可以望一望1、2、3，都可以睇到啲海景，同埋左手邊望出去都可以望個山景嘅。咁我哋睇一睇呢一個單位，101平方，3房2廳2個洗手間嘅單位，陽台上面望出去，個人感覺上咧其實係非常之開揚嘅，屬於山中間嘅呢個位置，唔係山頂。呢邊咧係2部電梯，一共係4戶人家。相比起其他101平方嚟講，我哋呢一隻係唔好意思，係104平方呢個單位嚇，比101平方嗰個單位咧係要大成3個平方嘅。咁我哋望一望走廊呢一些，其實個人感覺上係好舒服嚇。104平方咧，好少係有2廳2部電梯4戶人家嘅。咁我哋可以望一望啲公共區域啊，都有個風扇喺度都係好唔錯啦，比較乾淨。咁我哋呢一邊咧，隔離個鄰居喺呢個位置做咗一隻嘅鞋櫃，我哋都可以做翻個參考。我哋可以喺呢一個方向做翻到頂嘅鞋櫃 ，OK 冇問題㗎，唔影響人哋。我哋都睇到隔離鄰居咧係做咗一隻蚊紗門，我哋可以參考下。呢個單位所見即所得，業主非常之急售。呢邊我哋睇一睇，有冇發覺呢邊嘅牆面會比101平方短啲？覺唔覺咧？記唔記得咧？呢邊會短啲嘅，但係內籠嘅面積一樣大，我哋睇一睇。個業主冇用煮食爐，其實係好咯，因為如果太邋遢咧，我哋要叫人哋搞衞生。呢邊咧整翻個煮食爐，1000零蚊搞掂，全新嘅抽油煙機都係冇用過。呢邊冇咗消毒櫃，要買一個消毒櫃或者係洗碗機，1000零2000蚊完全足夠用翻。雙星台
天然氣表、熱水器萬家樂嘅牌子，同埋海爾嘅冰箱成個廚房算係好乾淨，冇咩油漬，就要叫阿姨清走業主嘅私人物品。呢一間屋咧望出去，佢嘅客廳係冇訂製嘅櫃仔，但係有餐台、梳化、茶几、電視櫃洗衣機同埋冰同埋呢一個空調全部有翻嘅。呢個客廳咧有一個好大嘅亮點，就係全部做咗藝術漆。好多人咧，我成日講藝術漆係好㗎，防發霉、防潮。但係咧，我一帶啲客嚟睇房，呢個係藝術漆嚟嘅喎。佢哋會以為係牆紙，其實呢個係油漆油上去嘅，係油漆嘅另外一種材質啦，防刮花、防發霉、防潮。呢邊有風扇燈，嗰邊咧有一個燈。講翻下我哋呢一個藝術漆咧，佢係另外要去花咗萬幾兩萬蚊去油翻嘅，天花佢就冇油啦嚇。咁我哋睇一睇嚟龍，入邊3個房間，2個洗手間。第一個洗手間咧，呢一邊咧就非常之時時正正，紗窗門已經做好晒，坐廁、洗手台嘅名櫃、天花嘅鋁扣板都整好晒㗎啦。咁我哋咧執完啲嘢就可以入住，睇一睇第一個房間。呢間房我熄咗個燈，好光猛，所以講呢一間房可以利用為雜物房或者書房或者客房都係 OK。個業主已經做咗個榻榻米㗎啦。格力牌子嘅空調，有冇發覺到佢個空調係好新㗎？書台同埋呢一啲收納嘅空間，全部都有晒㗎。你睇下幾深啊？呢度咧有成80公分嘅，咁80公分之後咧到呢個位置，然後嗰邊咧係可以打開嚟嘅嚇。我睇一睇先，呢個係乳膠，你睇下呢邊咧係唔一樣嘅款式㗎，全部可以收納㗎。呢個床係1.5米。OK， 窗簾有晒，睇下主人房，靚喎呢個景。放大俾大家望一望啊！正南嘅朝向係唔會熱嘅呢間房空調啦，窗簾1.8米嘅床，我哋睇一睇呢個床。呢個床咧係皮床嚟㗎嚇，但係你話佢係唔係真皮？我睇到唔係好似敷咁嗰啲床，好乾淨可以話咧係好乾淨嘅。同埋呢一啲床褥佢係搣咗㗎啦嚇。呢個係海馬嘅床褥，個床褥咧比較硬啲睇人嘅習慣下，橫掂我係瞓唔慣嗰啲硬床噶啦。嚟睇下呢個衣櫃 OK 喎，做到頂。你睇下個私人物品其實唔係好多噶，清嘅話咧就好容易清走，隨時可以過嚟睇房。睇下個沖涼房啊，沖涼房紗窗網已經做好晒噶啦，花灑呢一啲全部都有，坐廁呢一啲。可以有嘅嚇，然後我哋睇下水都係冇問題㗎，水都係 OK 嘅。咁我哋睇房嗰陣時咧，如果睇啱呢一間房，一定要試一試啲電啲水有冇問題嚇。燃氣就唔使試啦，因為咧太耐冇住嗰個燃氣咧會熄咗嘅嚇。OK，冷氣機咧，呢個床係1.5米，同頭先嗰個床係一樣，嗰邊可以擺翻個衣櫃。嚟出嚟啊！呢度有個門咧，直接係出嚟嘅。咁我而家3點鐘喎，咁我哋望一望咧，呢邊就 OK 嘅嚇。咁呢邊咧就有少少太陽照射過嚟。咁我哋再望一望呢個景色，大家鍾唔鍾意嘅嚇？呢套房咧，佢嘅點係乜嘢？平夠晒平。咁我哋望一望旁邊嘅入住率其實2樓係有人住嘅，3、4風窗嗰度，風窗隔離又有人住，再上2層咧都好多人住下喎。你唔好講都住 OK 嘅喎嚇。睇下裝咗啲冷氣咧，全部係有人住嘅。OK， 成套房介紹完，牆面呢一些都係好乾淨。我哋咧計翻條數先。而家業主未滿2年，
就要賣嗰個原因唔知，急用錢。104平方43.8萬，我哋坐低啊。104平方43.8萬，維翻個單價4200蚊嚇，山中間。不過呢套房未滿2年，有一個增值稅，增值稅咧大概係1800左右嘅，唔係18000下左右。咁個增值稅咧就係要我哋買家出嘅，唔緊要，我哋先睇啱先，睇啱咧可以同個業主去溝通，睇下嗰個增值稅邊個出出幾多都可以溝通。最緊要你要過嚟睇房，呢套房咧目前係喺維港灣之中3房101平方嘅呢一種樹廳嚟講咧，係最平嘅呢一套，拎包入住，又有啲訂製櫃。呢套房完全咧就係好唔錯，樓層6樓，正南朝向，紅本在手，隨時可以交易下。咁大家感興趣，不妨私信 Helen。除咗呢個單位之外，Helen 手頭上咧仲有好多嘅靚單位供到大家去選擇對比下。呢一段時間咧，維港灣啲房價真係跌得好犀利，咁覺得咧差唔多啦，呢個價錢可以入手，就唔好錯過嚇，因為可遇不可求嘅呢一啲價錢。OK， 呢套房就分享到呢度，上方有 Helen 嘅聯繫方式 ，WhatsApp 或者微信都可以私信 Helen。呢一集咧，我哋就分享到呢一度，講出你嘅需求 ，Helen 提前揾房俾你啊！我哋呢一集就介紹到呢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繁星流動，和你同路，從不相識開始心接近，默默以真摯待人。人生如夢，朋友如霧，難得知心幾經風暴，為着我不退半步，正是你。遙遙晚空，點點星光，息息相關，你我哪怕荊棘布滿路，替我解開心中的孤單，是誰明白我？情同兩手，一起開心，一起悲傷，彼此分擔，總不分我或你。你為了我為了你，共赴患難絕望裏。